講起上嚟就係驚啊！我趴咗喺地下，大約咧10幾秒鐘，導演嗌咳，我都未醒，咁個都驚咗上嚟。我嗰陣時真係休克㗎，即係女人啊，即係女人咧，我就最記得嘅咧就係阿大碧姐，最中意講呢啲有味嘅笑話嘅。哦，誒，等，係咪想睇片先？而家咧就馬上就點讚留言，睇完之後咧就分享同埋就係訂閱。你知啦，有你哋嘅支持，我哋先至可以製作更多優質嘅短片，源源送上㗎嘛。呢個時候唔阻大家去片。Hi， 各位老友記，大家好！呢一集嘅嘉賓咧犀利啦，佢中橫影視界72年，獲獎無數。唔講咁多啦，大家望一望啦，丁宇叔，你點話王子？哇，阿叔，我王子啊，唔夠你皇帝犀利啊！我咧就有個花名就叫做屯門王子，但係丁宇叔咧就犀利啦，佢叫陰間皇帝。哇，好啊，我哋逐步傾啊。就首先咧，我哋不如傾下。電影先啦，好啊！喺電影嘅世界裏邊咧，你明姓周嘅喎，點解你又改咗姓丁㗎？改姓丁咧，因為嗰陣時咧，好多人入咗電影界咧就改名嘅，個個都改㗎啦。咁我嗰陣時咧，姓丁咧，點解會改姓丁咧？喺嗰個年代咧，喺我哋咧就所謂有出場罪，同埋有筆畫罪嘅。電影喺電影裏邊，如果你電影裏邊出場罪嗰個咧，就係出場嘅行先，就寫你嘅名先。計個筆畫個丁字因為兩畫。係啊，咁如果筆畫罪咧，就丁字兩畫啊嘛，咁冇話一字啊嘛，咪丁咯。咁所以咪丁字，希望早啲出名啦，咁啦。即係排喺前面。早啲排喺前面啦。所以譬如丁佩啊，丁英啊，丁玲啊，丁乜丁物都係㗎啦。男人咧就係我就係丁宇，一個咧就係丁亮。解釋埋個羽又點？個羽字，羽毛個羽。即係羽毛啦。羽毛個羽，即係話俾人聽，我丁宇咧就係羽毛未豐。就即係我而家做到即係僆仔嚟嘅咋？你哋有乜嘢可以教我啊？就即係咁，即係所謂謙虛啲咯。咁呢個就好謙虛嘅。你到而家都仲係咁謙虛嘅喎。唔係，我未見，唔係真係由《歡樂今宵》嘅年代，我從來冇見過你真係牙刷刷嗰啲。冇啊！我成日都認自己係小人物嚟㗎，所以我咪乜嘢都謙虛啲啦，係嘛？係咪因為你生得細粒，所以你覺得自己要謙虛咩？都 OK 嘅，都係有少少啦，有。你譬如見嗰啲哇惡死能騰嗰啲成灰安嗰啲咁，佢一定係惡死啲咁高大嘛，會唔會？但係我做嘢咧就好似好高大㗎喎，我做嘢全心全力去做。就好變咗我好即係好神高神大嘅，我做嘢就咁。係咁啊，講翻啦，其實邊個帶你入行㗎？喺電影嗱，我咧就係1953年高中畢業嘅。咁我當時咧就住喺太子道。咁太子道咧嗰陣時咧就有一條街咧叫做侯王道，有間餐廳即係咖啡店咧叫做榮芳咖啡室。咁喺當時咧就係好多演員開工接送都係喺呢間咖啡室嘅。咁我因為因齡成便啦，我住喺太子道啦，咁我所以時都去嗰間咖啡室嘆咖啡嘅。咁都同嗰班演藝界咧就熟咗。咁突然間咧有一次咧就阿胡鵬叔同埋阿黃寬先生問我傾偈，佢話喂，我知道你咧即係好中意做話劇。因為我咧10零歲咧，我就喺學校做話劇啦。你發燒友嚟嘅。係啦，咁14、15歲咧，我就加入咗青年會劇藝社嘅。咁佢話好啦，嗱咁而家咧，我有一出電影叫做《金鳳池與呂四娘》。咁咧就因為咧阿星哥即係林家聲咧，佢有乜唔得閒咁咧佢就拍唔到。咁我話我知道你嘅年紀同阿星哥咁上下。
咁你又見到係靚仔啦，咁嗰個角色就啱你嘅。咁你有冇膽？有冇興趣啊？咁我話梗係有興趣啦。咩好重嘅喎？係啊，好重角色㗎。咁我梗係有興趣啦。我有冇膽？我梗係有膽啦。咁我就唔知阿彭叔，你有冇膽交俾我做啦？咁佢話好，我睇見你嘅都 OK 嘅。咁你有膽咧，我哋就一於係我俾你做啦，就做呢個角色啦。於是咧，我就入咗行啦。最主要咧就係阿星哥就係勸做乾隆王嘅石堅，結果咧。嗰場戲咧，阿堅叔咧就嬲上嚟就一巴咁打我。係。哇！嗰陣時我真係㗎，堅叔做戲全不留手啊！佢同硬嘢㗎。係啊，全不留手，即係以後同阿關德興師傅打嗰啲一樣真嘅。全部真功夫。咁啊，打到我嗰陣時咧，講起上嚟就係驚啊！我趴咗喺地下，大約咧10幾秒鐘，導演嗌卡，我都未醒，咁個都驚起上嚟。我嗰陣時真係休克㗎，真係休克咗，即係幾秒鐘啊！真係好犀利。會唔會因為咁樣打一打咧，打通咗你五經六脈？啱啦！嗱，你而家講嘢中氣又夠，個人又醒目。雖然92歲，但係你周圍去享受生活嘅情趣喎。就係嗰陣時咧，就打通我任督二脈啦。係即係由嗰陣時起咧，我就入咗電影界。係咁啊，入咗電影界咧，咁我其實僆仔啦，係咪？我哋嗰啲飛仔啊、葵仔啊、白燕星啊嗰啲冚唪唥都多數都揾我啦。嗰陣時咧，我哋叫做欄杆飛啊，即係挨住嗰啲街邊嘅欄杆咧，就吹，你隻眼啊腳你吹兩下口哨聽下。我因為我牙有問題，所以我出。嗱，我配音啊，你扮口型啫嘛。嗰陣時咧就係劉家良啦、麥基啦、石志斌嘅唔係石堅嘅仔石志斌啦，咁同埋我哋一齊夏春秋啦，咁都做飛仔。哦，你嘅黃金電影時間咧，就係53年到67年。冇錯，全部呢10幾年咧就係做電影嘅啊。咁好啦。咁啊，裏邊有冇啲乜嘢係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或者令你覺得比較難忘啲嘅咧？講話難忘趣味性嘅咧，我哋以前咧拍戲啊，拍完戲喺電影，即係拍完一個鏡頭嚟講有休息啊、打燈啊咁啊。咁啊，嗰陣時咧，我哋就喺一個叫華達片場，係最大嘅呢。喺咩話？喺葵涌啊？喺葵涌嘅，就有6、7個廠啊，最大嘅啦，喺葵涌。一個山谷底下嘅，咁啊嗰陣時咧拍完一個鏡頭，咁啊第二個鏡頭又要打燈啊，又要擺位啊，咁啊好多都係喺啲演員大家坐埋一堆啦。喺廠前咧就係大家坐喺度馬閘，即係馬閘你知唔知？你知啊？馬閘咪即係帆布椅，係啦，一拉開咁個人可以拉落去。大家喺度傾偈嘅，即係女人啊，即係女人咧，我就最記得嘅咧就係阿大碧姐。大碧姐即係鄧碧雲咯，佢咧就最中意講呢啲有味嘅笑話嘅。咁啊佢講一路講，阿蚊又同阿媽又點樣就唔係講粗口講出嚟，即係講出嚟只可以意味到，唔可以完全講出嚟嘅，即係意味嘅啫啊！咁啊講到咁上下咧，咁啊結果咧有一次咧就佢聽到阿女姐啊紅線女啊講到咧佢就喂大碧你冇講住，我要去洗手間啊咁講到咧佢笑口就講到要入講到賴尿，忍唔到啊！而家就可以講到話。人喺度咧，可以講到話差唔多瀨尿咁滯啦，佢就講得好好嘅。男人咧又有一個嘅，男人有一個叫做高佬全。高佬全咧，我哋係叫佢做大哥嘅。因為點解叫佢做大哥咧？因為高佬全係最大嘅。咁啊，佢細佬係邊個咧？佢細佬就係電影皇帝吳楚帆。吳楚帆二哥呢個大哥咧，就最中意講呢啲嘢嘅。二哥對我就非常好，佢可以講得係我嘅師傅，亦係我嘅朋友。佢退休咧就去加拿大嘅，成日都兩邊走啦。咁啊好啦，咁佢就話
有時翻嚟香港，咁咪見到我咧，佢叫我做咩咧？佢叫我做弟弟嘅，哦，叫做細佬啦就弟弟。嗱，而家咧我咧就真係好悶啦，我就兩邊走，我就叫做退休。係但你咧嗱，千祈唔好以後你到我咁嘅年紀，你千祈唔好學我一樣退休啊！你咁樣退休咧就唔啱嘅。佢話我而家咧就即係喺邊度都好啦，就日頭就望住個太陽，希望夜晚咁樣即係所謂嘅話即係等死，變咗好似一個廢人係啊，咁樣。做廢人等死。佢話你千祈唔好啊！如果你就算你係退咗落嚟，你都要做翻啲嘢。所以我到而家咧，我咧都係秉承佢教我嘅嘢。我而家就係休而不退，我都係休息啫，我唔好退落嚟。即係咁啦，所以話二哥我好感激二哥嘅。你喺電影裏邊咧，有啲叫七日仙嘅。係咩叫七日仙咧？真係嗰陣時所謂零星分家，零咧就即係做大戲嘅。哦。星咧就即係吳楚帆張活游張英白燕呢扎叫做星，叫零星分家。點解要零星分家咧？就係因為七日仙啦。嗰陣時點解要七日仙？七日仙咧係即係講上嚟咧就係即係由零即係做大戲嗰啲做起嘅，因為做大戲嗰啲咧，佢嗰啲鑼鼓層即係聲即係收咗音就係對口嗰啲咁啊，咁啊同時咧就拍起上嚟咧喺嗰陣時咧就係所謂即係簡陋啲，七日起貨㗎咯喎，七日起貨。就真係，所以嗰陣時咧，就拍出嚟嘅效果就唔係幾好。喺當時拍戲咧，就係起碼17、8日、20日以上嘅。咁所以咧，咁啊即係濃縮咗1/3㗎咯喎。咁即係吳楚帆二哥我叫佢做二哥嘅。咁啊佢哋睇即係睇，唉都係睇得唔係好舒服啦。咁啊結果叫做零星分家。咁啊嗰陣時咧，七日仙咧就係係可以講得話喺粵劇界嗰陣創立到嘅，因為嗰陣時咧有個術語叫做拉推 pan，拉推 pan 咧就係一條軌，一個鏡頭落，一個鏡頭落咧就係差唔多咧就嗰陣時咧就拍呢個15mm 㗎嘛，嗰陣時就係裝菲林嘅，唔係而家數碼嘅，咁裝菲林咧一筒菲林咧。就係400尺，所謂拉推 pan 咧就一個鏡頭落400尺，嗰陣時咧就係咁樣咯，所以話變咗我哋講拉西啲咯，咁所以話大家就覺得唔舒服咁啦，所以零星分咗家就七日仙啦。同埋咧，因為嗰陣時咧，大家都好中意睇電影，係咁你。呢個又揾呢個，譬如丁二叔好搶手嘅，哇！我揾佢又走嚟，佢又揾佢，佢又揾佢，點啊？冇啦，我啲期得7日嘅咋？係啊！咁啊7日拍晒好啦，跟住交組啊咁樣。咁呢個就唔係呢個咧，就係後期嘅，後期嘅工作，70年、80年代、90年代咧，呢個時間咧就係有咁嘅情勢。呢個情形咧就唔係話七日仙啦，呢個情形咧就係點解喺70年代、80年代、90年代呢幾個年代咧，都係拍咗戲而唔收音嘅咧，就係咁樣。就頭先你講呢個啦。嗱，譬如我都知你話王子我呢套戲要搶王子呢套又搶王子甲乙丙都搶王子，咁你冇時間啊嘛？話我冇時間俾啦。嗱，我最多王子我最多俾丁宇，我最多俾7日你，因為時間嘅關係、拍戲嘅關係咧，就係唔係拉西喎，唔係拉西喎，係因為咁嘅關係咧，就嗱，好似我比如如果係收音嘅，係同步錄音嘅，咁就可能要拍2日。咁先至可以完成呢個，但係因為點解咧？因為收音咧，就如果你講錯一句對白，咁啊又要從頭嚟過，所以時間耐咗。如果唔收音咧，就算你講錯對白，王子你食飯未？食完飯我請你睇戲，你唔記得咧？唔記得唔緊要，王子1、2、1、2、3食飯未？食完飯我請你睇戲就
甚至乎唔係講對白，甚至乎可以講咧1、2、3、1、2、3、4、5、6、1、2、3、4、5、6、7、8、9都係咁嘅。喺嗰陣時咧，就係因為咁樣咧，就即係慳咗時間啦。你王子俾多6、7日我時間，我拍一套戲10幾、20日、20、30日，我點搞咧？咁咪所以咧就係唔收音啦。就算你講錯對白都冇問題，就以後咧就由丁宇叔配音嘅時補翻就得啦。喺電影嘅世界裏邊咧，阿丁宇叔咧其實仲有好多嘢會同我哋分享嘅。不過咁時間就差唔多啦，好快㗎咋，傾下後生仔傾下偈，用乜20幾分鐘啊？嗱，呢一集咧我哋係講到呢個電影嘅世界啊，下一集咧我哋係講呢個配音嘅世界，好嘛？好啊，乜都可以講嘅。好，嗱，各位老友記，嗱記住啊，點讚、分享、留言同埋訂閱 ，OK， 下一集再見，一陣見，拜拜，一陣見。我就冇受過配音訓練嘅，我全部係自學嘅。不過咧，有一樣嘢咧，我而家一定要講出嚟。好啊！如果我唔將呢件事講出嚟咧，咁我將來我走咗咧，就真係冇人知道配音點解會有配音呢件嘢嘅。